1203號房，入咗房間啦。今次住嘅咧係叫做 Breezy Room，咁就喺呢個位置啦。佢就有個全身鏡啦，亦都有一個掛衫嘅地方，同埋擺行李有兩個嘅櫃桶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一個有趟門設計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呢度亦都有擺衫嘅地方啦，有一個鏡啦，係淋浴嘅，同埋有免治馬桶。張梳妝凳同埋有風筒。而家行環保咧，佢就會俾水啦，但係就冇一個一次性嘅嗰啲牙刷套裝，咁呢個就要自備啦。跟住我哋就去到房啦，係一個雙人 king size 嘅床嚟嘅。有呢個 sofa， 其實個長度都夠瞓一個人。有台啦，有電視機啦，同埋我哋可以望一望 mini bar 啦。mini bar 就有個水壺啦，有茶包，有咖啡，仲有抹茶香酥。頭先咧，我哋嘅前台人員咧，亦都有俾我哋一個喺附近玩嘅介紹。咁咧，呢個係一個雪櫃仔啦，都有兩層嘅，另外就有個櫃桶。好啦，去到嗰個景啦，個 Breezy Room 揀嘅係海景嚟嘅，就係見到我哋台南安平個著名嘅景色。今次嘅開箱到呢度。